力神。日本排球界最近都炸鍋，有排球王子之稱嘅高橋藍唔單止係日本男子排球隊主力，仲憑住混血帥氣外表圈粉無數。不過最近就俾日本媒體爆出超勁料，疑似一腳踏兩船。同時劈腿知名 AV 女優河北彩嘉同辣妹係網紅 Yuki。根據報道，高橋藍同河北彩嘉係透過私訊認識，成日 message 傾得火熱。9月頭佢哋仲被影到喺六本木高級餐廳約會，之後一齊入咗酒店過夜，成件事好明顯係戀人關係。但係過幾日又被影到高橋藍喺大阪同另一位26歲辣妹網紅 Yuki 咁一齊過夜，而據講 Yuki N 先係正印女友，兩個人拍拖咗成1年，仲係遠距離戀愛。添結果河北彩嘉係後來先知，原來自己係小三，一時間成個網絡炸開鍋。啱啱先喺綜藝節目上講初戀故事，被讚純情可愛嘅高橋藍，轉頭就爆出雙線戀醜聞，令大批粉絲崩潰。大鬧原來排球王子都係渣男一個。日本 AV 界嘅仙氣係女神河北彩嘉。2018年以河北彩花之名出道，憑住清純樣貌加上完美身材，一出道就橫掃各大排行榜，被封為三上悠亞接班人。短短1年就紅到爆，人氣高得驚人。但近排佢似乎有啲新動作，唔止拍 AV，仲開展歌手事業，以新盟名準備嚟台開巡迴演唱會。之前仲傳佢可能會喺即將舉行嘅 TRE 台北國際成人展宣布隱退。不過有圈內人就話，暫時未聽到佢真係要隱退嘅消息。認為以佢目前嘅商演同代言量，仲未去到舊本收山嘅程度。雖然河北彩嘉開始接日劇、唱歌，但係暫時收入都仲未追得上明日花綺羅、三上悠亞呢啲頂流。有網民就話，如果真係隱退，好唔捨得佢嘅氣質，轉行做歌手都支持。佢啲台風一定唔錯。等等，你又會唔會支持佢呢？想知更多娛樂圈爆料，記得 follow我哋頻道同 IG。